大家好，今晚同大家分享一個手撕雞啊！呢度半隻雞啊，已經浸熟㗎啦，浸熟即係用鹽水咧滾水啊，浸熟隻雞之後咧，用手點為之手撕雞就係用手。一條一條咁撕開佢，撕出嚟，咁啊啲人就叫手撕雞啦。我今日嚟炒下嗰啲紅蘿蔔絲，嗰啲筍絲，一個嗰隻咁嘅筍咧，一竹筍，木耳絲。準備咗乾葱同薑，仲有芫茜、葱喺下邊，等陣先放，後尾放。其實雞已經熟咗啦，就係呢啲未熟啫，稍微炒熟下佢，就撈啲雞絲落去，咁就 OK 咯喎。好啦，開爐炒啲配料先。我之前都有整過一個涼拌雞絲啊，都係差唔多咁做咯。哎呦！放啲紅蘿蔔絲落去先，紅蘿蔔比較硬，煮嘅第一。其實咧，紅蘿蔔生嘅都食得嘅，我放少少。犀利！放埋啲筍啦，哎呦，跌晒添！筍我有啲切得太粗啊，應該切幼身少少，好睇啲，食得自己食 OK 啦。跟住我放埋啲木耳絲落去啦，放少少鹽，少少糖，加返啲多水。多少少都唔怕啲水，因為咧嗰啲雞肉乾啊。好啦，跟住放埋啲雞肉絲落去啦。雞肉絲索晒啲汁啦，跟住可以放豉油啦，再放少少蠔油 ，OK， 再放啲料酒。放啲芫茜葱，
仲埋幾粒芝麻，再加翻啲芝麻油，咁咪靚晒咯！香晒，翻起佢有得食，喺屋企自己都整到手撕雞啊！OK 啦，自己喺屋企做嘅手撕雞。等我試一啖先，睇見唔食真係心喐喐啊！正，真係大家可以試下喺屋企整，幾好。今日分享到呢度。Aloha and mahalo. Please subscribe to me. Bye bye.